馬騮仔，有馬騮仔啊，幾得意啊！有隻好細隻馬騮仔，呢隻好細隻，跌啦！嗱，隻馬騮仔啊，咁啊隻馬騮仔，行咗陸地，呢度唔可以餵嘢食㗎。幾得意啊！啊，得意！跟住就好啦，我哋差唔多啦，睇下馬騮先啊！嗱，而家到早上嘅8點鐘咧，而家7點幾啊，佢就免費停車場啊，都冇人泊㗎啦，而家咁早係啦，個窿，捉窿先，睇下咩情況先，咁啊唔好調轉出入啊嚇呢度，好過返嚟先，睇清楚。呢度有人拍位線嘅呢度啊，等一等先啊。嗱，啲馬騮嚟晒呢一度啊。OK， 金山郊野公園泊位嘅呢度啊，真係唔夠位啦，呢度肯定。好咯，差唔多啦。好，後波先，睇下後邊有冇人，冇人，有冇動物？冇動物，我哋出翻去咯，唔好逗呢度貨車嘅，唔係泊喺度啊，我哋兜個圈子喺度。呢度要打燈噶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咁我哋回程啊，呢度小心啲，呢度啲車速啊要快，呢度會快啊，一定要停喺呢度，停先，扭少少過嚟。睇先啦，呢度扭少少過嚟。因為一陣咧都好多車嘅呢度，好出啦 ，OK， 好出咗，好啦，繼續去咯，出咗就繼續去咯，因為1秒2秒都好多車嘅呢度，你呢度出要小心啲咯。箭嘴指住我哋去得嘅呢度啊，去得嘅，去咯。我哋有時間就偷一條線過去啦。唔好意思，等一陣先啊，呢度驚入去沙田入咗去呢度。等陣啦，揀定路線。好。跟住前邊，左轉喎，轉唔到啦呢度，我呢度轉唔到啦，呢度轉唔到啦，轉唔到，哇呢度好入啊，呢度落翻去荔枝角啦，咁呢度荔枝角行啦。有許可直接入得㗎，就望一望啫。好啦，咁啊頭先應該行慢線嘅，行個中線添，後面係啊出咗線。咁啊行咗嗰條快2線㗎嘛，變去咗荔枝角線。本來將軍本來就唔使兜嘅。去荔枝角啊！行返太子道嗰度走啦。
度，呢度行過一次㗎啦。左邊出口駛出知道，個大路重新又揾過一條路俾我，知我行錯咗路。落快長沙灣道。